哇！年底真係旺價一波接一波啊！南灣首富呢一個戶型簡直係旺炸，雖然佢價錢上面咧，我個人覺得就冇乜優勢㗎，但係呢個戶型141方可以做到170方咁大啊！實用率超130%啊！我哋先從入戶門口開始睇起，佢入戶門口嘅呢一個空間呢，其實係不計入面積㗎，咁大嘅空間全部都係送俾你用㗎。嗱，再嚟睇佢最靚嘅呢個位置啦，呢個客廳真正規嘅4房單位啊，成個客廳7米半咁闊啊！你有冇見過141方可以做到咁大嘅客廳？驟眼望落嚟，你仲以為呢度剝咗埲牆？嗱，唔係你以為啊，我一入嚟我都以為係剝咗間房個廳先有咁大。呢個真係完全係我哋整個廳嘅一部分。我哋嘅第一間房係喺呢個位置嘅。咁最後邊咧就到我哋嘅休息區啦，喺後邊嘅。咁其實佢係做咗一個雙露台嘅設計啦，都係南北通噶。咁而且佢另外一邊我哋嘅主陽台咧係望住呢個山景，永遠都唔會變嘅。樓下就係我哋業主獨享嘅呢一個行山棧道啦。而且佢呢一個環山棧道咧已經係整備完畢㗎啦，我哋隔離咧就係呢個別墅區啦，亦都唔會有啲乜嘢視線上面嘅阻礙啦，所以可以講呢一棟係南灣首富高層嘅樓王位置嚟㗎。嗱，睇完之後係咪個個都覺得哇好靚啊，好似冇缺點咁呢？其實我覺得佢有個缺點嘅，咁靚嘅單位竟然唔係專梯獨梯到戶，我就覺得浪費咗少少啦。如果屏幕前嘅你都想了解南灣首富呢個咁靚嘅單位嘅話，歡迎喺評論區留言或者揾我攞資料啦。